我真係諗唔明，你讀咁多書有咩用咧？成日搞埋嗰啲咩無人啊，搞埋嗰啲咩 AI 啊，你到底係幫人定係害人咧？一味鼓勵人哋生多幾個，一味又搞埋啲咩無人超市啊、無人公交啊、無人駕駛啊咁。係咯，連教學都係無人，係咪要啲小朋友大個咗同啲機器人搶飯食啊？咩都無人無人，高危行業又唔見你搞無人，消防救火又唔見你搞無人，打仗衝鋒又唔見你搞無人，不如做官都搞埋無人啦，起碼唔識貪污啊嘛。係咯，我未鬧完。成日搞埋啲無人，搞死我哋啲老百姓，同我哋啲老百姓搶飯碗。科技發達係幫人唔係害人啊！科技發達係令到我哋呢啲普通老百姓過上咁好嘅日子，而唔係令到人類嘅下一代走投無路啊！仆街，讀咁多書有撚用咩？呀，我碩士啊！啱先你講嗰啲都係專家搞出嚟㗎。係咩？係專家，唔係碩士啊！專家碩士係差唔多啦。好，咩佢名叫阿珍，我愛嘅珍珠都冇咁真。